貓屎。我阿媽佢就係貓屎啊 ！Hello， 你翻咗嚟？嗯。咦，媽咪你見到啊？爹哋，你梗係特登攞件衫落嚟俾媽咪着嘅咧。仲唔幫媽咪着？唔該。咦，原來兩位啊？陳生，好耐冇見喎，許移民啊？係啊。同你開翻飲開隻紅酒啊嘛。哦，唔使啦。我哋今日傾下閒偈嘅啫。係啊，我哋坐一陣間就走啊。哦，咁唔緊要啊。睇下飲啲咩先？咖啡啊？啊，咁邊種咧？哦，佢飲開 Ice Blue Mountain。哦，3杯好嘛？啊，唔使啦，你個胃唔舒服啊，唔好飲咖啡啦。2杯啦，俾杯凍鮮奶佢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唔該。呢度冷氣好凍嘅，因住冷親。係喎，你手好凍喎，使唔使除件褸俾你披住啊？唔使啦。好姐啊，好耐冇見你啊，你好嘛？睇你面色都好好啊。係咩？比我想象中更加好添。你哋兩個都幾好。阿雪比以前靚咗好多。係啊，佢而家咧喺呢度讀緊音樂。佢咁叻女，梗好多男仔追啊！入心點啊？佢一個字都冇提過以前嘅事，好似咩都忘記晒咁。通常男人要忘記一個人，比我哋女人容易好多。有時可以忘記嘅嘢，咪忘記咗佢咯。做人可以重新嚟過，係值得高興嘅。係啦，碧琪啊，今次你翻嚟幾耐啊？你翻嚟玩下？哦，冇，係我翻嚟做嘢，翻嚟影翻啲回歸前嘅香港相。估唔到離開幾個月啫，香港會變咗咁多嘅。世事嘅嘢有好多嘢你係估唔到。係啊，好似你都變咗好多啦。聽講你喺 Helen 度做嘢係咪啊？係啊。乜你 Helen 見過你咩？佢仲好似以前咁幽默。佢話安仔去咗法國讀 design 咯。係啊，但係 Helen 冇同我講過話見過你嘅。冇，咁我諗住翻嚟做嘢，冇話專登想見邊個，咪叫佢唔好咁張揚咯。阿善姐佢哋幾好啊嘛？哦，佢哋幾好。阿海同阿貴咧喺大馬結咗婚啦。阿容姨又認翻阿光仔啦。阿嘉咧嗰啲風濕啊時時發咯。阿爸咧見到啤酒咧就，我好似喺度數家宅咁樣。係咧，得閒你同阿碧琪同阿雪咪上嚟我哋嗰度坐下啦。我哋個個都好掛住阿雪啊！我睇唔好啦，我怕阿雪一時間唔慣見咁多三寶人啊！好姐啊，呢杯係我嘅，呢杯先係你嘅。俾翻你。係啦，聽講叉燒餅新嚟咗好多親戚啊！好似頭先喺百貨公司嘅後生仔，我都未見過。佢係邊個嚟嘅？吓？哦，佢係我朋友個仔啊！
睇落嘅樣好似好老實咁，好似啱啱上面落嚟咁啊！佢爸爸都係大陸人啊！係啊，佢同我都係一餐。喂，阿好啊，燦佬啊，我喺度聽得唔係好清楚啊，你陣間就打過嚟。我呢度實際電話都收得唔清楚㗎，所以我行咗好遠先揾到個電話咋。你對準個方位先，你聽啦。哦，好。咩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唔該。哇！嚇？好凍㗎。凍咪咗一件啦。我買咗爛咗，還。我買咗啦。哎呀，我知啊，你嗌我買個馬毛牙刷啊嘛，鐵打酒咯，夏美牙膏啦，係啊，我係咪買晒啦？仲有嗰個棉衣、睡衣。大力啊，帶住你隻腳咧唔係好舒服啊，不如我哋走先。佢唔舒服，坐喺度唞唞先啦。橫掂我阿媽都未翻到嚟。唔好啦，我要翻去食藥啦，走啦。咁我食藥緊要啊。拜拜。啊，拜拜。阿二嬸啊，我阿媽咧未食嘢㗎，呢盒炒飯咧麻煩你幫我俾佢食啊。係啊，唔該。阿梅啊，大力，如果你老豆喺上面打長個電話落嚟咧，唔好話俾佢聽話好阿姨未翻嚟，費事佢掛住啦，嗬。我知㗎啦。阿好，你點啊？冇，我撞到啲舊朋友啫嘛，係兩公婆嚟嘅。好姨啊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我買咗啲嘢俾你哋阿爸，你哋聽日個人帶上去俾佢啊。哇，好阿媽對阿爸真係正啊！我哋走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你聽下你。阿姐，個個都瞓晒啦，乜你仲未瞓啊？你都未瞓，我自己都瞓唔着。你今日見過貓屎啊？乜你都知啊？係啊，我哋啱啱撞到，幾好啊！你哋點啊？佢講咩嚟啊？乜我哋啫？佢哋係馬，佢哋幾好。其實阿碧琪同佢真係幾襯㗎，佢哋又同聲同氣啦，又同一樣嘅文化，真係好鬼憎嗰間餐廳嘅啫。嗰啲餐牌咧，係咪啲雞腸嚟嘅？又唔知佢寫乜啦，又唔知點噏。阿好，你講咗去邊啫？發生咗咩事嚟啊？你猛咁捽啲乜嘢啊？頭先咯，唔知揩咗嗰啲咩半碌咖啡落去，洗極都洗唔甩。阿好啊，如果你有咩事唔開心嘅，同阿爺講下啦。我明白你點諗㗎。有咩唔開心啫？講真啦，我哋做女人嘅，有邊個未經歷過啫？咪當冇見到，當佢冇發生過，唔使啦，由佢。Melvin啊，呢已經第6罐啦。唉，頭先酒店嗰啲 coffee 鬼咁渣，飲個喉嚨都確埋。冇嘢嘅，開心飲幾罐贈下興咁啫。啊，香港就嚟回歸啦！你睇夜景依然咁靚，50年不變。可惜人嘅感情有幾可50年不變呢？
Melvin，你係咪仲掛住浩姐，所以你唔開心？如果佢對我仲有一點情意嘅話，佢點會信都冇，連電話都冇過啊！我點會為呢個人而唔開心啊？Sorry。Melvin，我冇嘢嘅，你唔舒服就翻嚟先啦，唔使陪我喺度吹海風啦。你俾我喺度啦。如果你想靜嘅，我可以唔出聲噶。我只係想喺你身邊，淨係想知道你冇事咋。我淨係擔心你咋。如果有可能嘅話，我真係好想一生一世喺你身邊。以前我攞晒你嘅錢同我見嘅人嚟，我又抌低書香港，你都肯原諒我，不如你都原諒紅姐啊！你唔好再同我提呢個人。Melvin，其實過埋呢個禮拜就好，過埋就一天光晒，冇事。我哋飛返美國，你我小一家人重新開始。以後唔返嚟香港，我應承你。如果真係無論發生咗咩事，你就會遵守呢個諾言。二嬸，早晨。啊，阿梅，做咩啊？你頭痛啊？哦，我尋晚瞓得唔係幾好啊，有啲頭痛。做咩你咁早翻嚟啫？尋晚咁夜走，瞓晏啲啊嘛。隻腳仲使唔使去做物理治療啊？唔使啦。二嬸啊，其實尋晚咧我都唔係瞓得好好啊。福哥話咗俾我知咧，貓屎係咩人噶啦。咁而家浩姨見翻貓屎，佢哋會唔會？傻女，你唔使擔心嘅。浩姨有翻咁大個人啦，佢知道自己做緊乜嘢，佢唔會將自己嘅感情當玩泥沙嘅。你知啦，自從阿咩死咗之後咧，阿爸從來冇中意過第二個女人噶。我唔想阿爸會傷心啊。你浩姨以前都受過傷害嘅，大家都係過來人，佢識得點樣處理感情嘅問題嘅。喂，阿福，咁晏啊你啊？係啊，嗱，哇，上海大餅，正，隔夜嘅，咩隔夜㗎？係你公公婆婆新鮮熱辣喺鵝頸橋波仔記買翻嚟㗎。公公婆婆好少可喎，今朝都黐咗線啦，咁早起身練。你再咁口臭咧，我同佢打嗰隻貓屎，佢打你㗎啦嚇！哦，原來公公婆婆晨早流流喺鵝頸橋打小人啊！係啊，我係去打嗰隻貓屎啊！鬼叫佢好地地喺嗰邊美國啊，無啦啦走翻嚟做咩啊？攞彩啊！咁唔係，識啲無神翻嚟，我哋好絕唔會重拾舊歡嘅，叫佢慳翻啲啦。恨佢翻嚟嗰陣咧，就望穿秋水啊！阿好割盲腸啊，佢連電話都唔翻嚟一個喎！啊，等到而家好已經睇見條光明路啦！啊，佢又走翻嚟做咩啊？應頭啊！佢千祈唔好俾我兩老遇到啊！唔係我搬晒清朝10大號型啊，對付佢啊！哎呀，咩號型？對付邊個咁緊要啊？上兩陣間早晨啊！係啊，咁早去阿仙姐度唱曲啊？唔係，仙姐啲咁高貴嘅地方，邊度有咁早開門㗎？係咧，阿好咧。佢一早起身就見唔舒服，一陣間我陪佢去睇醫生啊！坐下啦，上兩陣間坐下啦。病得咁快脆嘅？阿鼠先話我知，佢話尋晚咧見到額頭有粒大粒物嘅女人，同佢爹哋媽咪飲嘢喎。啊，阿叉小陣間，你唔好誤會啊！我唔係嚟質問你哋啲乜嘢，
不過咧，我又唔想問阿雪咁多，費事提起佢嗰啲 bad memory 啊嘛。哦，原來上等親家係嚟攞料嘅。唔係攞料啊，嚟收風啊！你哋知啦，而家我細佬啊有咁好嘅生活，阿好咧有燦佬呢一個好朋友，咁咪好咯。我都係想大家好嘅咋，唔通望佢哋啊繼續拍續集咁眼冤咩？上等親家，呢一出苦情戲咧，我哋大家都唔想再睇嘅啦。正如你話齋，都望佢哋各有各活得開開心心啦。總之咧就話佢有佢去唱戲曲，我有我去吔白粥。喂，邊個咁叻仔啊？知道阿好咧病到要食粥㗎。哦，上等親家你嚟咗啊？係啊，容姨。乜咁早啊，上等親家？你嚟揾我啊？唔係，我啱經過，順便嚟探下你哋啫嘛。阿好啊，你面色好曳喎。係咯，仲曳過朝頭早啊！琴日都好地地嘅，冇事㗎。我諗係有啲病韞咗佢裏頭好耐，想一次過咁病晒出嚟咯。啊，係你家姐，阿雲同阿華佢哋知唔知我哋翻咗嚟啊？不如揾埋一齊食飯啦。我睇唔好啦，我都冇將呢件事講佢哋知。而家我見你哋咁好，我真係唔想節外生枝，俾機會啲人喺度推波助瀾。如果要食飯嘅，第日我哋咪飛去美國同你食咯。咁啊係嘅。咦？琴晚仲天陰陰，估唔到今日陽光普照喎。都好嘅，都要開工啦。點解執靚相先？去澳門小心啲啊！陣間唔好周圍去 shopping 啦嚇，早啲翻嚟酒店休息啦。我想幫你買啲嘢俾你帶翻你朋友啊。OK，慢慢啦。姑媽，你睇下，爹哋對媽咪幾好啊！你媽咪而家啊，簡直係收翻晒啲失地啦。雨過天青啦，我話都係時候去玩啦。你食多啲嘢先啦，如果唔係陣間坐船會暈㗎。唔食啦，我趕12點船啊！嗰三歲嘅姑媽咧，澳門碼頭等啦。你睇下你啊，又話唔中意嗰個 Samson， 而家咧又同人攞啲嘢去澳門喎。我知啦，梗係俾人哋翳得幾翳，煩得幾煩咧，又回心轉意，中意翻人哋係咪啊？我點知喎？我又未中意過人。唔同你講我行。媽咪啊，我問多你一次，個大粒麥女人真係冇問過你啲乜嘢？你問過好多次啦，冇啊。咁個天都算幫我哋。你又趕船嘅，快啲去見你嗰個口話唔中意心話中意嘅 Samson 啦。都話嗰個係 Samson 個姑媽，我口不對心啊唔緊要啊，最緊要爹哋唔係啫。好啦，拜拜。而家啲後生女係真係叻嘅，識得為自己嘅幸福着想。不過老實講啦，我為咗我自己細佬嘅幸福啊，我呢個家姐真係諗盡辦法。Becky 唔怕失儀講一句，你記住千祈唔好衰收尾啊！家姐啊，我仲係感覺到佢哋好似緣分未盡咁。唉，諗埋呢啲做乜嘢啊？係咧，尋晚你見阿 Melvin 對我好，有咩講咧？佢就冇講乜嘢啊，佢仲話帶我同埋帶阿雪咧返美國重新開始過添。真嘅？唉，咁啊好啦，我真係安樂晒。等我尋晚揾唔到你哋咧，今朝一早咧就走去三多，想話探下好嘅口風嘅。咁好姐有冇咩講啊？有咩講啊？佢病到不似人形啊，都唔知喺度扮嘢，面青口唇白，作狀。你估而家仲係梁山伯祝英台時候啊，偽出啲病嚟咩？哼，又唔見佢吐血俾我睇喎。唔好意思啊，佢病啊，可唔可以讓佢啊？好姐係你哋啊？咦，幾位太太，你哋仲未講去邊度喎？哦，阿碧琪啊，你住喺邊間酒店啊？好姐唔係幾舒服，車你哋翻去先啦。我唔使，我都唔係好緊要啫嘛，送你翻酒店先啦。順便我可以同你傾多一陣間偈。好啊，唔該你四季酒店啦。好啊。倩姐啊，啊？醫生話好姐究竟咩病啊？哦，
佢唔夠瞓，又抵抗力差啦，啲感冒困咗喺裏頭咯。係啊，呢排天氣啦，忽冷忽熱，我都係啱啱感冒好翻咗啫。感冒真係一樣好奇怪嘢嚟嘅，每個人都會遇到，你又唔知佢幾時嚟，又唔知佢幾時扯。不過無論你辛苦幾耐，都一定有一日好翻。係嘅。阿好啊，你唔舒服嘅唞下啦，唔好講嘢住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病到頭昏腦脹，講説話有啲語無倫次。冇咁講啦，好姐。係啦，碧琪啊，點解你一個人嘅？我同阿 Melvin 同阿雪咧啱啱食完早餐啫嘛。咁啊，同阿 Melvin 咧買啲手信俾佢帶翻美國啲同事。阿貓士今日冇乜嘢啊嘛？冇咩啊，佢好似冇咩發生過咁，去咗開工影相。佢只係話想快啲過埋呢個幾禮拜，影埋輯相，就同我同埋阿雪一齊咧翻美國重新開始過。我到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好姐，你保重。碧琪，你好好照顧貓士，你同佢好襯，你哋先至係一對。媽咪啊，好彩我哋撕晒嗰個大粒麥寄嚟嗰啲信咋，而家咪好咯。雨過天青咯，我哋可以同爹哋返美國重新開始過。貓士，呢一封係我第一封寫俾你嘅信，希望呢個時候你淡火已經過咗啦。我亦都希望你可以忍耐將呢啲封信讀完，因為阿姐話係花咗好多唇舌先拉到上等親家俾你嘅地址俾我嘅。我讀書唔多，我寫嘅一定好多錯字，但係我所講嘅都係阿爸同阿家帶我去旅行嘅時候，我思前想後諗定嘅。貓士，對唔住，你可唔可以原諒我？我係一個好硬頸嘅人。以前如果要我向人認錯，我會寧願唔識嗰個人嘅。但係今次我輸唔起，因為我輸唔起冇咗你。小姐，方唔方便清潔房間？隨便。Becky 翻咗嚟啊！係啊。今日天氣一流啊！頭先影個執相咧，曬出嚟一定好靚。啊，係啦，我見你今朝食早餐冇咩胃口，經過 coffee shop 見佢啱啱出爐，買咗條麵包俾你。咦？做咩啊？雙眼紅晒嘅，喊過嚟啊？唔係啊，我有啲感冒傷風，所以隻眼紅晒啦。你又係嘅，啱啱好翻就唔好周圍走啦，早啲翻嚟房休息下啊嘛。咦？啲手信你幫我買啊？係啊。呢架船咧送俾 Evan 啱啊。人力車咧就送俾 Steve 同佢啱啱箍完煲個女朋友。
呢個 Steve 啊，話個女朋友煮西餐好叻喎。嗱，我哋翻過去咧，一拍硬檔煮翻餐家庭菜俾佢食。好啊，橫掂我哋結婚咁耐都冇試過大家一齊煮過嘢。過去嘅嘢唔好再講啦。嗱，我琴晚應承過你，無論點都好，過幾日我哋翻去美國重新開始。唔好等嘛，唔好等，俾翻我，俾翻我。Jackie， 做咩咁緊張啊？都係垃圾啫嘛。咩嚟㗎？係一大都俾人撕爛咗個心。Melvin，真係對唔住啊！我唔可以過到我自己嘅良心。Peggy， 你講乜嘢啊？其實好似一直佢都係掛住你，佢而家同第二個男人一齊，因為佢以為你已經唔記得咗佢。貓士，呢封信係我寫俾你嘅第6封信。我今日第一次去探阿立生嘅監，佢黑咗好多，成個人落晒形，仲瘦咗添。見到佢行出嚟跛下嘅時候，我個心好似裂咗咁痛。如果人做每一件事情都要有佢自己嘅懲罰嘅話，我諗個天已經罰得佢好痛。佢好硬頸，隻字都冇問過阿雪。但係我知道佢嘅心仲係掛住佢。男人通常對自己牽掛嘅嘢，都係唔會講出口嘅。咁你呢？你對我係唔係亦都係咁呢？咩話？頭先你兜咗阿 Becky 翻去酒店先同我好翻嚟？咁咪點啫？搭的士係人哋截先㗎。唉，好似阿常人舅父係佢識先咁啦，兜佢翻去喎。我話兜佢大西洋就會，而家兩公婆又好似糖黐豆咁樣，叫佢喺度示威咁話咯喎。阿家，你冇咁大聲啦！阿豪啱啱食咗藥瞓翻咋。係咯，嗰個阿豪啊，既然識咗阿彪冷汗啦，仲提嗰篤貓屎嚟做乜鬼啊？總之以後都唔提，當冇識過佢係啱㗎啦。咦，阿豪點啊？好唔好啲啊？頭先打支針咧，食咗啲藥，瞌咗陣間，坐下啦，個人舒服好多啦。所以咧，啲人話齋，唔理咩病都好，一定可以好得翻嘅。啊，係啦，好啊，我入去煲啲江瑤柱瘦肉粥你食啦，好嘛？唔該你，容姨。唔使唔該嚇。阿梅大力兩姊弟咧，唔知幾緊張你啊！打咗好多次電話嚟，仲話一放工就嚟睇你喎。哦，阿容姨好耐冇入廚房啦，佢都唔知啲嘢擺邊度啊，都係等我去煲啲粥俾你嚇。喂？喂，係咪善姐啊？我係貓屎啊！阿豪喺咪度啊？阿豪，哦，彪冷汗。喂，彪冷汗啊？上高凍唔凍啊？係我阿豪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可唔可以出嚟啊？我唔係好舒服，我諗唔係幾方便啊。你要講嘅嘢，嗰日咪講晒咯。俾多個機會我啦，我有幾句説話好想面對面同你講嘅。嗱，我喺我哋去開嗰間咖啡室等你，你一定要嚟啊！不見不散啊！小姐請問幾多位啊？兩位唔該。請呢邊啦。
點解你會喺度㗎？你跟蹤我啊？你今次想搞乜鬼啊？我想離院睇住你同好先好翻，我冇其他嘢㗎。你估你咁講我會信你咩？如果你咁有良心嘅人啊，你唔會接二連三咁呃我啦。上次你呃晒我啲錢，跟個律師走，我原諒你。你呃我有 counsel 想拆開我同阿好，我原諒你。但係今次你太卑鄙啦，我唔可以再原諒你㗎。唔係啊，講真，我真係自己我都唔可以原諒我自己。我只不過我唔想再多一次需要咗你啊。你估你咁講我心軟咩？你快啲同我走啊！我走。總之喺我走之前，我希望你應承我一件事，就唔好將我以前冇嘅嘢話俾阿雪知，因為我失去咗實在太多嘢，我唔想連阿雪都冇埋。你啲咁卑鄙嘢啊，阿雪遲早會知㗎啦。何況我係佢爹哋啊，我唔想連佢都俾你呃埋啊！嗱，阿雪我會留喺香港，你中意咧一經翻美國又好，個人嚟揾你 boyfriend 又好，一概唔關我事。爸爸，你冇咁懲罰我㗎。我唔得閒懲罰你啊 ！Just leave me alone。Becky，你見點啊？嚇！快啲叫白車啦！叫白車啦！揸車㗎！你叫冇事㗎。喂，阿 Sir，點解嗰邊咁墟冚啊？有個女人俾架車撞到啊！唔好睇啦，我哋趕時間。小姐幾個位啊？2位。請呢邊啦。造成下半身癱。My God！咁會唔會好翻㗎？你暫住先嘅啫嘛，佢會行得翻冇事㗎嘛，醫生。老實講啊，呢種情形好難講，1個月唔定，10年都唔定。咁撞法，佢唔死已經好好彩。呢間嚟家姐，阿姑娘。你哋係咪林碧琪家人啊？係啊。病人就快醒㗎啦，佢下半身癱瘓嘅事最好唔好話俾佢聽啦，以免有受太大刺激。哦。仲有陣間有檢查，我睇下先嚟。Becky， 家姐 ，Becky， 你見點啊？我咩家姐？點解你對眼紅晒嘅？我可能啲麻醉藥過咗，我傷口痛到咧飆眼淚嘅。Becky 啊，家姐啊 ，Becky， 醫生話你會冇事嘅，你休息下就會好翻㗎，你放心啦。我冇擔心過，睇相佬話我咧有80歲命，仲有排捱㗎。Vincent，你有冇扭親啊 ？Becky， 你自己搞成咁，仲要顧我？頭先如果唔係為咗救我，你而家都唔會瞓喺度啦。Becky， 家姐啊，我口乾咧，我想食啲生果，你買俾我啊！我即刻去買啊！你留喺度啦 ，Becky 需要嘅係你，等我買。我去買啲上等嘅提子，俾你補血嚇。唔該，家姐。Becky，
唔緊要喎。如果換轉係你嘅，頭先你都會咁救我啦，係咪？我真係傻，我咪買晒呢個無聊嘅嘢，我係邊個啫？你見咗好姐未啊？佢唔係喺山頂等你咩？你去啦！如果唔係佢走咗噶啦。Becky， 到而家你仲講埋啲咁嘅嘢？我真係冇嘢咧，你以為我攤咗咩？唔知道咩？我扮㗎咋嗱，以前咧我都扮過生瘤噶啦，我真係估唔到咧，連啲醫生咧都信埋我。你話啦，我演技幾好啊？真㗎，你唔信？我喐俾你睇啦。Becky， 夠啦！仲有點喎？仲有輪椅嘅呢個世界，可以周圍去㗎。仲有傷殘人士又有特權，泊車又唔使錢，上車有人讓座，港督府仲會開放多幾日俾我哋啲傷殘人士。Becky， 唔好自己呃自己啦！真嘅咩文？真嘅唔緊要啊！我本世人有邊度未享受過，有邊度話未去過㗎？冇咗隻腳冇咩大不了。我哋呢種生咗 cancer 又執翻條命嘅人，真係乜嘢都唔在乎啦，包括對腳，包括你。就算我傷再重，我始終我都會好。但佢嘅心需要就補唔翻。你走啦，我姐等緊你，你走啦。點解你兩個都對我咁好？因為曾經講過，話只有好姐可以同你共富貴共患難。你自己點解呃自己啫？我知我唔配要求你做任何嘢，但係我希望你話俾阿雪聽，我唔係個壞人，因為只要喺呢個世界上，我喺佢面前，我先似翻一個人。Sorry，我從來冇諗過你感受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兩位請跟我嚟啊！唔該。先生，請問幾多位？2位啊，唔該。呢邊。好啊。喂，阿好啊，大姐啊 ，Alvin 約你出去傾咩？傾咁耐嘅。佢仲未嚟啊！我仲未見到佢。翻嚟啦！而家講咩聽嚟都冇用啦。我唔知點樣同阿家老豆講啊。你同我呃住佢哋先啦。阿貓屎話佢一定會嚟，我知道佢一定會嚟嘅。